姓鄧嘅。鄧生你好。我想話關於講一個都係真人真事嘅經歷，唔知係咪鬼經歷啦，唔好講我鬼故啊。因為咧我發生響20-30年前咧，嗰陣時我讀緊書。就讀基督教學校，就即係個個即係屬於叫唔知係咪屬於迷信咧，即係話啊信基督教就唔怕嗰啲咁嘅嘢，即係唔怕嗰啲鬼神嗰啲咁嘅嘢。咁我哋同埋幾個即係懷學生啊，逢7月14咧就專登走去撞嗰啲。哇！你都幾大膽，即係靈探咁樣係嘛？係啦，靈探咁樣，即係我哋信主耶穌基督唔使驚嘅嗰隻。你哋係去邊度？即係去邊度撞呢啲嘢咧？所謂周圍即係7月14又走去嗰陣時候聽人哋講話去石澳又去過。嗰陣時候坐架車經過嗰陣時候咧，突然間即係好似有啲好大霧啊！有啲影咁樣，即係走過咁啊，扯住佢，咪睇唔到嘢嘅喎。咁啊，嗰陣時候都以為，都係即係自己咩嘅啫。眼花啫，係咯。咁啊，嗰年又唔見有咯。咁咩啦？跟住有一年咧，咁樣我哋幾年都即係未撞過。咁啊，突然間咧有一年咧，就我有個同學咧，就喺嗰啲地盤度做嗰啲蜜豆啊，即係蜜豆王啊。就要未交樓之前，即係起好樓啦。咁啊，未交樓之前嗰陣時候咧，咁我哋即係走去嗰度玩啊。咁啊，都係7月14嗰日就走去嗰度玩。就喺度跟住喺度喺嗰間屋仔，即係佢哋搭建咗有啲木屋喺側邊度嘅。咁我哋就喺度潛烏龜玩啦。咁玩到咁上下啦，咁樣嗰啲女同學咧就話出去沖完涼先翻入嚟玩啦咁講。咁我哋好翻屋企先啊？唔係啊，佢喺嗰啲起咗嘅地盤嗰啲，即係起咗嗰啲地盤嗰啲有得沖涼啊嘛。咁夠膽嘅女仔，即係自己搭嘅，搭建嗰啲嘅。咁樣即係喺我哋嗰間屋嘅後邊，即係黐住間屋嘅後邊啫嘛。即係同一間屋咁樣，收尾跟住咁樣喺度繼續喺度玩，呢度玩咗成半個鐘頭。點解個女同學都仲未翻嚟？跟住嗰個我啲 friend 就話不如你走去睇睇你個女朋友睇下咩嘢嗰隻。咁我咪諗住一開門嗰一刻，突然間見到有個發青光，好似我哋平時揸住個電筒咧，響個下巴照上嚟嘅即係扮鬼咁嘅樣，即係啦鬼咁樣，係啊我睇佢都有40-50歲啊，踎住響度。咁我嗰一刻我成個人彈起咗，走翻入去裏邊度，突然間跟住嗌啊鬼啊咁樣咯。你見到係一個人咁樣嘅樣，不過咁直頭係個人啊踎住響度啊，係我高個頭望翻我轉頭啊，我企喺度啊嘛，佢就踎咗響度望翻我轉頭，我咪成個人好似發青，即係發晒毛咁樣衝入去，係好驚。咁啊，跟住啦，咁我都跟住大聲咁嗌啊，跟住話唔係啊，跟住話係啊，喺個門喺個門度啊嗰隻，咁啊跟住我啲同學就揸住啲嘢諗住開道門啦，一開道門嗰陣時候，跟住女仔就啱啱企咗喺度，你要乜嘢啊？冇啊，我話頭先我見到嗰啲咁嘅嘢咯，嗰隻佢話黐線嘅，我行翻入嚟我都未都見唔到有嗰隻，我真係見得到啊嗰隻，真咩啦？咁跟住我就翻，即係過咗嗰晚黑，即係嗰晚黑我完全我自己都唔敢瞓啊，個個都即係都縮埋喺度，都冇點玩咁啊，咁喺度咦咁樣喺度玩，喺度傾都係嗰啲咁嘅嘢啦。我已經係好驚噶啦。咁啊跟住咁第二日咁啊翻屋企，咁我就將同我阿媽講。我阿媽就話：哎呀咧，定係見到嗰啲嘢，要攬過嗰啲火盆啊，係啦，翻去。收尾啦，跟住我阿媽就話：嗱，你第日啦，你記得你哋就唔好去中坎角啊，中坎角好猛鬼噶。你阿媽係中我阿媽話：因為我以前嗰陣時候咧，我阿媽以前係打魚嘅，佢話以前中坎角嗰度咧係糧倉嚟嘅，係。啲人咧，嗰陣時候日本仔嚟嗰陣時候咧，佢就話啲人走去嗰個糧倉度偷米啊！日本仔就開槍掃
即係射死晒全部嗰啲偷米嗰啲人。跟住我阿媽就響嗰啲山邊度有即係搭建咗嗰啲屋啊。咁啊日本仔走嚟就叫我阿媽佢哋掘嗰啲沙嗰啲嘢開啲沙，掘開啲即係劈起晒啲沙。跟住啦就要將嗰啲屍啊拱落去，叫嗰啲埋咗啲人落去，仲要跟住佢哋揾嗰啲嘢嚟鋸開嗰啲桶啊！我阿媽咁講嘅，鋸開啲桶啊，好似嗰啲好大個嗰啲鐵嗰啲大桶斬開一半咁啊，反晒喺度。佢話下低啊，中間佢下低嗰個沙灘嗰度全部都係死屍嚟噶。我話唔係咁得人驚啊嗰隻。佢話係啊，你唔信咩？係唔好去嗰度游水啊！你話如果你見到呢啲嘢，你唔好去嗰度游水，嗰度最猛嘅嗰日本人時候，我哋親手走去埋葬落去噶，咁講啊嘛。哇！收尾啦，跟住咁樣，我早2年，我係走去夜晚黑嘅走去中坎角，即係同埋啲人諗住燒烤啊。啊，跟住行落去，即係同我以前嗰個環境唔同咗啦，而家就嘅。拆咗好多啦，以前係嗰啲木屋天棚嗰啲嚟嘅啫。咁樣落去，咦？點解夜晚黑有人喺度播嗰啲南無阿彌陀佛嗰啲咁樣嘅嗰啲咁嘅聲嘅？我講真，你夜晚你即係肯定係撞過你先至起一間咁嘅嘢啊！以前冇噶。收尾跟住我咪話，我即刻叫我唔好喺呢度燒啦，揸車去第二度第二度燒啦。我即刻嗰下我就醒起我阿媽講嗰啲嘢咯。你大個咗都係咁 active 噶喎。係咯。嚇！大個咗都係咁活躍啊，咁多活動喎真係。都掛住玩。唔係啊，有時點講啊？而家就少見啲喎，以前就或者容易見啲喎。我媽話有嗰啲點啊？你頭先講嗰個即係話你見到嗰個即係好似一個40-50歲嘅男人發青光嘅踎喺度咧？唔係男人，女人，阿婆，女人嚟嘅。同你嗰個女同學有冇啲樣似？唔係啊，即係我意思，佢哋係同一個空間嚟嘅。即係你去揾翻個女同學，都係嗰個空間。佢係嗰個空間啊！我啲同學就即刻跟住開門，佢就企咗喺度啦。好多謝你。就係嗰個空間就係直頭一刻咁樣啫嘛，直頭係我見到咯。好多謝你，鄧生。係咁咧，就簡短啲咧講講咧，我個經歷咧就2014年尾嘅時候咧。咁咧，我哋住新界地方嘅，咁咧就有一晚咧，我就睇完新聞咧，9點40分咧，我就由個廳咧就行咗出去咧，就小解。係。咁因為你知新界地方，我哋有時都好少去廁所，就行出去，咁喺啲渠嗰度咧就小便啦，小完便跟住就洗手。係。咁咧小便嗰陣時咧，就望到側邊以前攞嚟晾衫嗰條水喉咧，就喺度抖動啊，向上向下喺度抖動。咁我就冇理佢啦，咁我就跟住就小完便就洗手，踎低洗手，洗完手跟住咧行入屋企之前咧，再望一望條水喉鐵啦，嗰條水喉鐵大約係3米長嘅。係。咁啊仍然喺度抖動，個力度好強勁嘅，即係向上向下，我就好奇怪。咁跟住咧我就打電話俾我一個朋友，嗰陣時9點45分到啦，大約。咁咧就打電話俾佢。咁咧我話發生咁嘅事，咁唔知有咩問題咧？咁都幾恐怖嘅。我話夜晚黑，咁佢就話咧，佢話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咧，就可能有隻雀仔企喺度，你行出去小便咧就嚇咗佢啦，見到佢又跟住佢就飛起，佢彈走咗，係啦，條水喉咪喐咯，係咪啊？咁跟住我話冇理由啊，我咁夜好似好少雀仔喎。咁啊，姑且信下先啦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跟住佢話第二個原因就可能風吹啦。我話風吹咁重條水喉鐵應該係吹唔喐嘅，而且風吹係打橫吹，唔會向上向下吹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第三個原因係地震更加冇可能啦，我都冇感覺震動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就話不如你過嚟睇下啦。咁後尾佢就拒絕咗我啦，冇過嚟啦，因為都幾遠下嘅，而且又夜啦。咁我跟住咧就嗌埋我嘅親戚啦，即係收咗線之後，就行出去門口，去翻我正話小便附近嗰個位置，再望下嗰條水喉，係咪仲喺度向上向下喐咧？就係仲係喐緊嘅。嗰時係9點50分左右，即係喐嗰10分鐘噶啦已經。OK，咁咧我就我哋兩個望咗大約係唔夠1分鐘，即係都覺得好驚，同埋毛管動啊。咁我跟住咧就行翻入去啦，跟住行翻入去咧又想睇下嗰條水喉喐唔喐喎。跟住咧就走入去我媽個房，
因為我媽個房有一個窗咧就向住條水喉嗰邊嘅，係嗰條水喉鐵嘅，咁咧就但係有塊窗簾布擋住咗。咁我哋咧就企開塊窗簾布少少，跟住裝下條水喉鐵係咪喐緊啦？佢仲係喐緊嘅，不停咁抖動，起碼抖動咗20分鐘嘅。咁嗰次咧之後咧，我個同屋住嗰個親戚就話，我之後就病咗3日嘅，重發燒、感冒病咗3日。哦，即係當你見到咗之後係。係啊，我就自己都唔記得咗，因為佢話翻俾我聽，佢話你知唔知？你見咗嗰次嗰啲嘢之後咧，你就病咗3日。咁如果時間容許咧，我就想講多，仲講多一件仲古怪啲嘅嘢，唔知容唔容許？好，可以啊。另一件係點樣？完咗噶啦，頭先我見呢件完咗噶啦，因為我搵唔到個答案。但係其實我唯一諗到咧。係啦，我想問咧，係即係除咗嗰一次之外，你冇再見過，即係可能嗰個水喉通嗰啲個嘢再喐冇啦。我住咗50幾年，我冇見過呢樣嘢嘅，所以我都有啲對靈界嘅嘢有啲開始有啲興趣嘅，嗰啲有啲興趣去了解咁樣。會唔會有人用緊咋？冇人用啊，我自己攞嚟晾衫啫嘛。跟住我就可以話俾你聽，我驚到我幾日都冇行過去嗰條水喉鐵嘅附近啫。係。咁我嗰個親戚嗰個女性親戚咧，佢咧就自己走埋，佢好大膽過我嘅。咁佢第二日咧晾衫嘅時候咧，走埋去試下撳啊，向上撳啊，向下撳，睇下佢喐到幾耐。其實喐到唔夠1分鐘已經停咗啦，啲水喉鐵。哦，即係可能就算有外力去移動佢都好，都冇可能喐到10幾20分鐘。冇可能，一定係冇可能。呢個係第一次見，而係2個人一齊見，一齊見係肯定唔係眼花嘅。咁另一件事咧，啱啱你另一件事咧，我媽跟住過咗幾個月咧就過咗身噶啦。2015年2月過身，我2015年咧大約係3個月後，大約係5、6月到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就有一晚啊，夜晚黑4點鐘，好記得4點鐘。咁咧我就俾一啲雜聲就嘈醒咗，喺個房度瞓緊覺。咁咧我嗰陣時咧就嘈醒咗，我就嗌出嚟。聽到啲腳步聲，噼哩啪啦喺個廳度啦。咁我就問我嗰個太太，我話你係咪捉老鼠啊？即係趕嗰啲老鼠，因為有時我哋新界又有老鼠噶嘛。我問佢你係咪趕老鼠啊？咁跟住冇聲，即係嘈醒咗我之後冇聲。咁咧我就好奇怪，跟住我就驚啦。點解冇聲，淨係聽到咁大聲？係咪先啊？咁我就隔咗一陣咧，我瞓喺床度，大約過咗10分鐘好，我就迫不得已要起身啦，因為點解？我好急尿。咁我就去廁所啦，廁所跟住咧就經過我太太嗰間房啦，因為佢同個女一齊瞓。咁經過佢間房，跟住小完便咧，跟住我敲佢嘅房門，我問你正話聽唔聽到聲啊？佢話聽到。我話你聽到咩聲啊？有人開門嘅聲咁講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嗱嗱聲叫佢行出嚟，聽到開晒啲燈，我就話我正話聽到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嘅。即係我哋討論咗一陣啦，跟住好啦，呢件事就過去咗咯，瞓覺。跟住咧，第2日朝頭早咧，我就打電話喺一間殯儀館，佢係為我媽處理喪事嘅一個主持人嚟嘅。咁我就打電話問佢，阿何生，我話我尋晚遇到呢啲咁嘅事，咁佢叫我 WhatsApp 我媽嘅時辰生辰八字俾佢。跟住佢就話翻俾我聽，你阿媽個時辰八字冇乜嘢問題喎，咁講。即係死嘅時候嗰個死忌嗰個日子都冇咩問題喎。咁跟住咧，佢叫我你去睇下你阿媽個墓碑咧有冇咩事發生咁講。我話咩事咧？佢話譬如爛啊、穿啊。喂，係。即係望一望啦，叫我太太。望一望有冇爛穿嗰啲係。係啦，又漏水剩啦。我話冇喎，係新做噶嘛，冇事喎咁講。跟住佢又話奇怪啦咁講。跟住話佢話先人咧翻嚟。照計就先人啦，佢話翻嚟咧，發出呢啲咁嘅警示咧，肯定有佢嘅意義嘅咁講。佢話咁你個阿媽墓前邊仲有冇咩其他嘢啊？我話我就放咗一盆鐵樹，四支鐵樹，即係細細棵嗰啲4棵，咁咧就用嗰啲化學嚟裝住嘅，即係長長地形嘅咧，喺嗰啲即係嗰啲叫咩啊？綠野嗰啲地方買嘅。咁咧佢話唔得噶，個先人個墓園門口咧。個碑門口就絕對唔可以放嘢嘅，我大約係距離1尺幾嘛。咁啊唔可以放噶咁講。咁我就
將呢事記喺心啦，我諗住咧下次翻去移開佢啦。但係我唔記得咗移開啊，當時。咁後尾咧隔咗一日咧，嗰個盆栽成個盆栽飛咗落個山腳嗰度。OK， 即係好似有人掉咁樣，起碼成2斤重嘅。係，即係好似俾人掉走咗咁樣啦。係啦，成個反咗落去嗰個明渠，即係個明渠距離我媽個墓碑個高度大約係2-3米度啦。around 係啦，咁我就好奇怪呢件事咯。OK， 係啦，佢提咗你唔記得啊？點解一開始咧就知道係關你阿媽事嘅？即係你嗰個屋企嗰個聲音係。嗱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即係佢，我就覺得咧，因為之前都有啲怪怪地啦。譬如有人嗌交啦。我太太聽到呢啲嘢嗰時，佢都見到嘅。佢話有人嗌交好嘈。有一次我媽死咗冇幾耐嘅，咁樣我話咩人嗌交？佢話有3個人喺度嗌交。佢話2個女人1個男人咁講。我係咪我阿婆同我住噶嘛？以前我爸又同我住，我媽同我住噶嘛。佢哋3個都離開咗噶啦，所以就2女1男啊咁樣。即係佢哋可能喺度嘈，唔知嘈乜嘢。我估咧就係可能佢2個咧就叫我媽快啲離開呢度啦。你而家都已經即係魂歸天國諸如此類啦，係咪先啦？我媽就好唔捨得離開呢度嘅，我知道。明白。所以我就覺得咧，即係我有個感覺，以前我唔信嘅，因為我去翻教會噶嘛。係。咁我唔信呢啲嘢嘅。咁而家我會相信咧，人真係死咗咧，仲有個 energy 喺翻度嘅。係 OK。只不過 energy 咧係睇下留喺呢度幾耐啫。即係呢個就我經歷，我從來都唔信呢啲嘢嘅。我夜晚都周圍走去墳墓度瞓覺，我都係咁樣。吓？點解要咁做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以前因為嗱，你知㗎啦，我哋細個情竇初開咧，有時失戀咪上嗰啲墳墓度瞓覺咯。吓？即係呢個係你哋細個嘅時候嘅習慣嚟嘅。唔係，即係意思即係話我哋山卡拉住，又冇咩地方去。咁啊，爬下山啊，咁啊就瞓喺墳墓旁邊咯。好，哇，多謝你分享啊，明哥。係啊，多謝你知道。好，唔該，拜拜。喂 ，hello，你好，好啊，點稱呼你咧？姓陳嘅。陳小姐。係。有咩經歷啊？咁我嗰陣時咧就做暑期工嘅，去深水埗，嗰條街咧，全條街咧都係做啲針車行嘅。咁樣係啦，咁我就喺嗰度咧做執倉。係啦，咁樣咧就平時咧就有2個男仔陪我一齊嘅，但係嗰日咧就因為2個男仔都放咗假，咁啊得我一個人自己上去執。咁我執完嘢諗住落翻去寫字樓，跟住就見到有個男人，但係望落去即係唔係實身嗰隻。即係透明嘅，灰灰地色嘅，就企咗喺度望住我。係啊，咁我就好驚，咁啊走翻埋，即係翻轉頭，跟住係咁撩男嘅頭髮，我都唔知撩咗幾耐。跟住見到個男人唔喺度嘅，我咪諗住衝落樓梯咯。咁跟住我衝咗落樓梯個轉角位，有個阿伯踎咗喺度嘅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你知衝落去剎唔切掣，咁樣照樣衝過咗個阿伯。但係咧覺得嗰一剎那就覺得個人好寒啊！係啊，跟住落到去之後，原來佢話曾幾何時都有個女仔見過嗰個阿伯，都係踎喺即係附近嗰個位置嘅。係啊，咁我翻到去就同我爸爸講，因為我爸爸就做消防員嘅。咁啊，我老豆就話，原來嗰度曾幾何時咧有一間酒樓，但係燒死過好多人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自此之後咧，我就唔肯再去上去上邊執倉。但係你都仲翻工，繼續有翻嗰份工嘅。嗰個暑期工嚟嘅啫嘛。係啊，翻工就有翻，但係我就唔肯再上面閣樓咯。都合理啊，驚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嗰個閣樓唔知點解裝咗好多盞光管㗎，但係都好暗啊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好啊，多謝你分享啊，陳小姐。係啦，好，多謝，拜拜。咁啊，繼續有聽眾都喺網上面同我哋分享佢嘅故事嘅。咁好似呢一位叫做唔好開名，好彩睇得切。係啦，我差啲講咗佢個名啦。咁啊，呢位女聽眾嚟嘅，佢話呢件事其實發生喺10年前。有一晚咧，佢瞓下就俾鬼壓。咁啊，佢話，但係佢自己嘅俾鬼壓同佢聽翻嚟人哋嗰啲唔同嘅，因為佢俾鬼壓嘅時候，除咗喐唔到之外咧，
其實呼吸都會覺得好困難嘅。咁但係當嗰一晚佢俾鬼砸完，佢掙扎完一輪之後咧，就喐得翻啦。佢話平時遇到呢啲情況咧，佢都會俾自己坐起身醒下先，咁大概10分鐘左右，等個人定翻落嚟啦，先再瞓。咁啊嗰一晚佢都係咁樣做嘅，坐起身俾自己唞下，再試下瞓啦。咁但係瞓咗冇耐咧，同樣嘅情況又再出現咯。咁啊大概一晚咧維持咗2至3次俾鬼砸。咁仲要係嗰晚開始晚晚都係咁。幾日之後佢就發現咧，呢個情況好得意嘅，都係喺夜晚12點至凌晨2點之間發生，2點鐘之後就冇事噶啦。咁所以佢發現到呢個 pattern 之後，第2個禮拜就開始盡量捱夜，捱過2點先瞓。咁你搞我唔到啦。咁但係始終咁肯定，佢又可能見搞你唔到，我又等2點之後先搞你先，係睇一睇個時間表先。咁佢第2個禮拜做咗呢件事之後，佢捱過2點先瞓咧，就好啲嘅喎，真係。但係始終翻工個人會攰咧，唔係你話想捱到2點就2點嘅。所以去到第3個星期開始捱唔到2點，早翻瞓咧，呢個情況又開始啦。但係佢話個情況比之前更加之嚴重喎。除咗會 feel 到即係俾鬼砸嗰個情況之外，佢話仲會 feel 到有陣好涼嘅風咧喺佢身體嗰度，唔係吹埋嚟咁簡單啊，係不斷喺個身體度穿嚟穿去啊。係啊，甚至乎又會有時感覺到人喺佢背後推佢，好似想將佢喺床度推落地咁樣。而發生嘅時間依然都係12點至2點鐘嘅。咁係咪即係以後都唔可以喺呢段時間瞓覺？佢搞唔掂啊！佢都想唔使，佢都想可以，但係做唔到。咁最嚴重嘅一晚係點咧？即係哇，真係搞唔掂啦！佢話除咗感覺到有好重嘅嘢擲住自己之外咧，佢話係直情有一隻手臂咁樣樣嘅形狀嘅嘢，好出盡力咁樣擲落佢條頸嗰度啊！咁啊，即係呼吸困難啦。而同一時間，佢係聽到有把男人聲好惡咁樣同佢講嘢。佢話呢個男人講嘢好快，亦都好唔清晰，其實佢一粒字都聽唔明嘅，但係就感覺到嗰個語氣係非常之惡嘅。個畫面嘅話就好似有個男人拎住塊木板砸喺佢身上面，然後用前臂撳住佢條頸咁樣喺度鬧。咁佢話佢因為真係唞唔到氣嘅關係咧，係咁不停掙扎，咁啊即係好辛苦咁樣，終於喐得翻咧，又係唯有等到過咗2點鐘先再瞓。咁佢話呢一件事就即係其中一個最嚴重嘅狀況啦。咁咪嗰一晚直情 feel 到個男人喺度嘅時候，咁咪度過咗嗰晚啦。第2日翻到去公司，就有個同事突然之間行埋嚟，就問佢就話：喂，你面色好差，唔係好對路，你近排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咁原來佢呢個同事本身即係叫有學過下法咁樣，就同佢講話呢個月即係咁啊！呢個聽眾就話俾呢個學法嘅同事聽，佢頭先講出現嘅所有狀況啦。咁第2日咧翻工嘅時候，呢一個學法嘅同事就俾咗道符佢帶咗起身。咁啊真係咁神奇啦！攞咗道符之後咧，就冇再發生過啦。佢嘗試問個同事咁其實咩事咧？咁佢個同事就話冇嘢啊。咁叫做幫佢搞掂咗，咁所以就冇理咁多啦。咁冇事就 OK 啦。咁樣，所以話呢一個係佢喺佢身上發生最驚嘅一次咯。係啦，就係呢個咁樣俾鬼砸嘅經歷嚟嘅。其實咧呢啲即係俾鬼砸嘅狀態咧，其實你哋有冇試過咧？我 touch wood 真係冇試過。吓，我仲想話總有試過噶係嘛？你有冇試過？有，我有一段時間係好即係唔係好嚴重嘅，即係間唔時就會發生。我記得嗰陣時候我讀大學嘅時候咯，無論係喺屋企瞓啦，定係喺宿舍瞓都有試過咯。咁有一次我記得最深刻嘅就係喺宿舍入邊，當我俾鬼砸嘅時候咧，我係即係喺之前咧，我知道自己係發緊夢嘅。嗰個夢咧就類似係我起唔到身去考試。OK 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好想起身啦。咁但係之後咧，我就知道我已經醒咗噶啦，即係唔喺個夢入邊噶啦。然後咧，我聽到我宿舍嗰度門咧開咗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我係冇 roommate 嘅，即係得我一個嘅間房 suppose，所以冇人可以入到嚟，除咗倒垃圾嘅姐姐，因為嗰陣時係咁嘅，即係姐姐，如果你朝早冇 lock 住道門咧，佢就可以入到嚟。然後倒你出邊嗰個垃圾桶嘅垃圾，咁佢就走噶啦咁樣。咁但係嗰個時間，第一唔係倒垃圾嘅時間嚟嘅，因為倒垃圾係朝早，嗰陣時係晏晝嘅時間嚟嘅。咁
咁我咧就聽到有人入嚟，然後咧我係聽到佢行過去窗台嗰度咧去揾嘢咁樣嘅。咁我嗰時咧係好清晰嘅意識，但係我喐唔到咯，完全。但係我係 feel 到有人入去行去窗台嗰度搞咗一輪嘢，然後喺我背脊度行過咁樣咯。所以一路都見唔到嗰個人，一路都見唔到噶，係啊。咁而嗰一期咧，我係可能講緊一個月，可能有2-3次俾鬼壓嘅狀況咁樣，而係解釋唔到嘅。但係又唔算維持咗好耐嘅，可能講緊係2個月咁樣咯。有冇同你 roommate 講？即係睇冇 roommate 㗎，我嗰陣時就係，所以我咪好清楚知道唔係人入嚟嘅咯，即係照計應該唔係同學入嚟咯。係啊，我呢啲咁嘅狀況，我係去我婆嗰度都會有機會有啊。我都試過喺特定嘅地方有嘅，不過係啊，我係去我婆屋企就有機會發生呢啲事咯。即係仲要係嗰陣時係細個少少嘅，咁但係我咧就冇話有嗰啲咁具體嘅形狀、形態各樣嘢，我睇到啲乜嗰啲冇嘅。我純粹知道我就係唔喐得，而特別有一樣嘢係我一定做唔到嘅，就係咩咧？我合唔埋個口啊！即係你好明顯 feel 到你係好似有啲嘢 lock 住咗你嘅牙膠咁樣，即係你 suppose 你擘大咗個口啦，咁你擘大咗口咧，即係你當係可能打鼻鼾啊諸如此類，你會擘大咗個口啦，但係嗰刻你醒咗之後咧，你想喐唔到，跟住你想合埋個口，你合唔到嘅，你好明顯 feel 到咧，好似係有啲嘢掹住你個口咁樣咯。OK， 係啊，即係呢個係我最強烈嘅感覺嚟嘅。咁但係其他嗰啲，你話睇唔睇到啲乜啊？嗰啲我就真係睇唔到。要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靈異故事呢，咁係嚟自阿 Y 嘅。咁阿 Y 呢，佢呢就即係呢個古仔啊吓，其實呢同佢呢有啲距離噶啦。因為呢，佢話呢個呢係佢兒時嘅時候呢發生嘅一個即係故事咁樣啦，一個經歷咁樣啦。咁佢話呢，佢細個嘅時候呢，其實呢，即係喺屋村長大嘅。咁佢話呢，佢都算係有啲曳嘅。即係嗰種曳咧，係經常會即係落公園玩啊，會即係周圍走嚟走去啊，夜晚可能夜都唔翻屋企啊，嗰一種嘅小朋友。咁佢話咧喺佢細個嘅時候啦，佢話試過有一次，咁就係即係識咗一啲其他村嘅小朋友，咁就所以唔係喺自己玩開嘅地方玩。咁佢就話咧去咗嗰一個嘅即係新識嘅朋友啦，介紹嘅一個地方嗰度玩。咁佢話咧嗰陣時佢嘅即係玩嘅嗰啲公園咧，同我哋而家嗰啲咧就非常之唔同嘅，就冇咁多咩軟墊啊嗰啲咁，同埋咧係會多一啲咧比較上可能係鐵做嘅。即係設施嘅嗰啲公園啦，即係好似嗰啲舊式屋村，係啊，石地琴鋼架嗰啲啊，係啦。咁佢就話咧喺嗰個嘅即係公園嘅裏面啦，佢話都幾大下嘅。佢話咧而家已經唔同晒噶啦，即係就算可能你去翻嗰啲地方咧，其實咧都唔再一樣噶啦。佢話咧嗰個公園咧其實係兩個即係都叫做幾大嘅公園連埋一齊嘅，即係佢話係一個好大嘅公園。跟住之後咧，行一段路仔咧，就會有另外嘅一個公園咁樣啦。咁佢話咧，嗰度咧有一個好長好長嘅，係嗰啲直頭係沿住嗰個地下建造嘅一個，即係瀡滑梯。咁佢話咧，唔係鐵架嗰啲瀡滑梯，係嗰隻。即係直頭係喺個斜坡嗰度，咁你係要擒個斜坡上去，跟住就喺嗰個即係斜坡嗰個位置嗰度有 set 咗條瀡滑梯，你就喺嗰度瀡落嚟啦嗰一款。咁佢話咧，佢印象相當之深刻，因為佢好中意嗰條瀡滑梯嘅。佢覺得咧嗰條瀡滑梯因為係嗰啲石做嘅瀡滑梯啦。佢話咧，只要咧你落少少水啊，佢就話哇跣到不得了㗎啦咁樣。咁佢話好開心嘅喺嗰度玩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話嗰一晚咧喺嗰度玩完之後咧，佢話佢基本上係即係樂而忘返啊！差唔多咧每個禮拜咧，佢都會去一去嗰個地方，去嗰個即係公園嗰度玩咁樣啦，約一班 friend 去咁樣啦。佢亦都咧將即係呢一個嘅公園嘅位置咧，又介紹到俾佢身邊啲 friend 啦。佢話呢個公園咧個特色就係在於咧，即係一去到即係入夜嘅時候咧，其實熄晒燈咧，佢話基本上就唔會有人噶啦，即係你唔會
會特登有人行落去嗰度玩，因為其實佢話嗰度咧，其實而家之後諗翻咧都相當之陰森下嘅。佢話你如果落到去嗰度嘅時候咧，你冇即係照明嘅工具啦，即係嗰陣時佢話佢都會有時候會帶電筒去嘅。佢話你冇照明嘅工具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你係即係好容易會即係撞到嘢嘅，因為即係太暗啦，可能你撞到個千秋架啊，你撞到條瀡滑梯啊咁樣，即係佢有機會會咁嘅。咁但係佢哋就係中意即係嗰種冇人，又冇任何燈光嗰種，即係好黑掹掹嘅感覺咁樣啦。咁有一晚咧，佢就話佢同新識嗰班朋友啦，就又去嗰個公園嗰度玩。佢哋咧就坐咗喺嗰一條嘅瀡滑梯嘅附近。係。咁佢哋坐喺附近咧，就即係叫做買咗少少嘢食啊、嘢飲啊嗰啲咧，就喺嗰度地方咧就傾偈，就即係無聊吹水咁樣啦。佢話傾傾下嘅時候咧，佢話突然之間咧聽到咧個公園咧有啲怪聲，係因為其實嗰日咧夜晚相當之靜。佢話靜到咧，佢話係連喺隔離嗰啲樓嗰啲咧，好似都好早已經熄晒燈，瞓覺咁樣嘅狀態啦。咁喺嗰個嘅即係時間咧，其實係冇任何手提電話嗰啲噶嘛，咁所以其實佢哋係唔知道即係究竟嗰日係咩日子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原因啊咁樣，佢唔知嘅，純粹就覺得哇，點解今晚咁靜局嘅咧咁又聽到咧個公園咧有啲怪聲，咁佢哋就即係朝住個怪聲嗰個方向咧就望過去啦。當佢望到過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係乜嘢都睇唔到嘅，咁甚至咧佢哋係話咧望得。即係耐咗咧，佢話係基本上好似咧就直頭係黑咪掹黑色一笪咁樣，係冇任何嘢。但係咧佢依然都係聽到嗰一種嘅怪聲。佢話有啲咩怪聲咧？佢話分別咧有聽到咧有好似撞到啲架嘅聲啦，即係咁突然之間哐哐哐哐咁樣嘅聲啦。跟住咧佢話又有咧好似有一啲人咧去擒架嘅聲。即係你會聽到有啲咿咿啊、踏踏步啊嗰啲聲咧，佢話佢突然間聽到呢啲聲，於是咧佢就成班 friend 就喺度傾咯。喂，你頭先聽唔聽到啊？會唔會係有啲即係老鼠啊，定係啲咩啊？動物啊嗰啲咁樣啊？咁其中一個人咧就話：喂，不如我哋捉佢哋啦咁樣，咁大膽啊！係啊，因為佢嗰陣時成班即係男仔又冇乜所謂嘅，覺得啊，好似好得意咁樣啦。佢哋就話：我哋分頭行事，我哋咧嗱，而家咧就即係聽到嗰啲聲喺嗰個位啊嘛，咁我哋就圍繞住嗰個地方就睇下可唔可以捉到佢，睇下邊個捉到佢就邊個贏啊，咁樣即係又係呢啲咁嘅少少嘅打賭咁樣啦。咁佢哋咧就真係圍住嗰個即係千秋架啦，同埋嗰個攀爬架咧，就嘗試喺度即係好細心咁去觀察，睇下究竟係唔係真係有動物啦，係咪有老鼠啦，有嗰啲即係其他嘅即係生物嘅東西啦。當佢哋咧好全神貫注圍繞住嗰一個嘅即係鐵架啊嘅時間咧，佢話啲聲咧就轉移咗去佢哋千秋同埋嗰個搖搖板嘅嗰邊，即係好快就轉移咗過去啦。係啦，喺附近嘅啫，其實喺隔離嘅啫。你當係好似係即係大約有10米咁上下嘅距離啦，唔係好遠嘅，即係咁上下嘅距離嘅，即係嗰邊，即係嗰個瀡滑梯同埋嗰個搖搖板嗰度啦。咁因為佢哋本身就係喺嗰個位置嗰度傾偈啦。咁佢話咧，佢係聽到有啲即係聲係好似踢跌咗佢哋啲嘢飲啊，即係嗰一種嘅聲啦。咁佢哋嗰刻即刻咧，全部人啊嚇，佢話都望過去嗰邊。佢話嗰下咧就相當之震撼啦。佢話咧佢係見到個搖搖板咧自己喺度喐，但風吹唔喐搖搖板啊，應該吹唔喐㗎，因為嗰啲係鐵㗎嘛，即係好難好大風先吹得喐㗎嘛。跟住佢話佢望佢哋好肯定嘅，佢話望到上面係冇人嘅，佢話唔可能有人喺上面而佢哋睇唔到，佢就係見到有黑影，即係有個黑色嘅搖搖板嘅身影，跟住就喺度自己上下，仲要你諗下，仲要發出嗰啲咁樣嗰啲聲咧，咁佢哋嗰刻咧就真係開始驚啦，啲嘢飲都唔理啦，咁就調轉頭咧就諗住即係衝就離開嗰個即係公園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阿 Y 咧，佢話嗰刻嘅佢咧，佢話佢係行得最慢嗰個，因為佢係最近嗰個即係搖搖板嘅嗰個位置啦。佢話佢嗰刻都唔知發生咩事，
佢話佢自己無論點樣跑，佢話都跑唔近佢啲 friend，即係佢好搏命跑啦。佢即係佢自己感覺，佢話佢好搏命跑。但係佢感覺佢啲 friend 都係正常速度移動嘅啫，離開緊係啦，係啊，但係即係佢點都冇辦法接近到。係啦，佢話我點樣跑我都即係跑唔到過去咁樣。佢話佢個感覺係咁樣。跟住佢話咧係佢嗌出聲，佢話喂，你哋等埋我啊咁樣。佢話先至見到咧佢話有兩個朋友咧調翻轉頭咧走過嚟。佢話係即係掹佢走咁樣咯，即係有人即係實體咁樣掹佢走。係啦，佢話掹佢走。跟住佢嗰刻咧，即係其實佢係掹走到嘅，即係掹咗阿 Y 走嘅。佢話出到去，佢哋就已經向住一啲有光嘅方向不停咁狂奔啦。咁因為佢話出到去嗰邊咧，出到去嗰個即係公園嘅門口嘅時候，佢話已經有一啲街燈啊嗰啲咁樣嘅嘢啦。咁佢話當有啲街燈嘅時候咧，佢就衝過去啲街燈嘅位置嗰度。咁佢話衝到過去嘅時候，佢就即係好驚，佢真係勁驚。跟住咧，啲 friend 即係好神奇咁問佢，佢話你做乜頭先唔走啊？你做乜喺度原地跑啊？咁樣。跟住佢嗰刻吓，我係原地跑咩？唔係走緊嘅咩？我係跑緊向你哋嘅，點解好似原地跑咁樣嘅？跟住佢話佢哋自己事後即係賽後檢討，佢就話我應該係俾嘢掹住咗。喐唔到噶嘛？係啦，個感覺就好似我喺度跑緊，但係有人掹住咗我嘅背，即係背後面有人掹住咗我，所以我跑唔喐咁樣啦。跟住佢話咧，即係話口未完咧，佢話佢哋幾個人咧就話：哎呀，我啲袋留咗喺嗰度啊，咁樣。咁跟住佢哋就話：咁點算啊？我好驚，唔敢翻去攞咁樣啦。佢話唔得，但係啲屋企鎖匙啊嗰啲全部喺晒嗰度咁。佢話其中有一個人咧就話：咁我翻屋企攞鎖匙，即係攞電筒，跟住之後再去攞翻啦咁。佢話因為住喺附近，於是咧佢哋就即係一行人咧就翻上去啦。佢話上到去嘅時候咧，佢話嗰一個嘅小朋友咧，佢嘅阿爸阿媽咧係唔俾佢再出去，跟住兼且大鬧，鬧得好緊要，即係佢話鬧到全部人都即係聽到咁樣啦。佢話阿 Y 最記得其中一句：7月14都仲去到咁夜，唔知死啊你哋咁樣。咁佢嗰刻先知，原來佢嗰一晚係7月14。佢話佢嗰一晚即係原來係即係鬼節咁樣嘅情況。跟住咧，佢話佢哋喺即係嗰個人屋企叫做借到個電筒啦。咁佢哋就落翻樓下嗰度咧，就諗住去即係攞翻啲袋啊嗰啲咁樣啦。佢話其實佢哋勁驚，佢話佢哋咧係個個人咧即係手翹住手咁樣去行咁樣啦，佢好驚有任何嘅事出現。佢話當佢哋去到嘅時候咧，拎住電筒嘅嗰個人，咁佢哋就去照翻睇下即係究竟自己啲袋啊嗰啲嘢喺邊度啦。佢話係見到咧啲嘢已經亂晒噶啦。佢話但係好衰唔衰咧？嗰個人咧佢自己周圍照，佢照到咧喺個滑梯上面。佢話係有一排嘅小朋友企咗喺嗰個滑梯上面嗰度，哇！佢話係好嗰個畫面係超級寒啊！佢話係寒到不得了。佢話照完之後，佢話即刻大叫，跟住四散。其實咧，佢最尾都係冇攞到啲袋嘅，因為佢太驚啦。即係佢照到啲袋啦，跟住之後一掃上去，佢就話見到滑梯上面係有一排小朋友企咗喺度。咁跟住之後就大叫咁樣就。已經走啦，已經離開，又去翻啲有光嘅地方。咁跟住之後，最尾個結論係點樣咧？佢哋話：咁冇計啦，唯有係等天光，即係先至翻去攞啦。咁佢哋就喺一個咧，即係有街燈嘅地方。因為佢話嗰陣時咧，佢話其實又冇話有好多嗰啲咩便利店啊，呢樣嗰樣啊嗰啲。即總之就係見到有光嘅地方，佢哋就聚集喺嗰度啦，喺度等，咁啊等到天光，跟住之後先至翻去個公園嗰度執翻自己啲即係袋啊、嘢飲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但係佢話其實係冇任何即係之後嘅事發生嘅，即係冇話有人病啊嗰啲咁嘅嘢嘅。咁但係咧，佢話自從嗰次之後，佢就真係唔敢再去嗰個公園玩啦。佢太驚啦，因為佢覺得。
就算你話係淨係7月14先至有呢個問題都好啦，佢話佢都唔敢啦。同埋咧，佢話之後咧，佢話即係唔知係咪因為呢件事啦，佢話開始修心養性，佢話唔敢再出夜街，或者係唔去咁多夜街啦。即係總之夜晚嘅時候都盡量即係翻屋企啦，因為都真係驚會再遇到呢啲咁樣嘅事啦，咁樣咯。咁所以即係呢個好似就係佢其中一個人生嘅轉捩點，即係因為去一個公園啊。係啊，因為佢話佢嗰刻嗰個太震撼啦。佢話其實佢係嗰一排嘅男仔裏面其中一個啊嘛。咁佢話一掃上去嘅時候，其實全部人都睇到，有一排嘅小朋友就企咗喺個樓嗰個上滑梯嘅上面。佢話其實真係幾驚。咁跟住全部人好向後走。即係嗰種震撼，佢話到而家呢刻佢自己講翻咧，佢話佢都會毛管動。香港都好多一啲都幾陰森嘅公園嘅。係啊，同埋佢冇。其實係咪只要夜咗嘅話，都好多公園都好陰森㗎？唔係㗎，因為香港有啲公園咧係特別細，有街燈有成㗎。即係佢唔係真係好似你屋村樓下咁一個好光猛嘅，有啲就係喺唔知你樹林同樹林中間會有個公園仔喎，係呢啲啊。但係其實講真，你半夜行入九龍公園嘅話，一個人都冇。係啊，嗰啲都驚㗎。你都有種毛的感覺㗎。係啊，嗰啲都驚㗎。大埔有啲公園都係啦，佢係咧入去個單車徑，跟住之後咧係行一段路之後，先至再有個公園仔，零零舍舍喺個草叢裏面有個公園嗰啲都係驚㗎，其實。